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Outliers。今日咧就同大家講解下呢個 DSE Econ 2017年 Paper Two 嘅第8題。咁雖然呢一條咧係近年同類型嘅題目當中咧最淺嘅一條嚟嘅，不過我哋咧都認真去睇一睇啦。咁題目咧就提供咗呢個表里，OK，咁同埋咧有一個資訊咧就係個超額儲備 excess reserve 咧就係250蚊嘅。咁我哋咧首先喺 A part 呢度咧，咁我哋咧就要揾個法定儲備比率 required reserve ratio 出嚟。咁所以我哋首先咧就要揾出 required reserve 法定儲備嘅金額啦。咁我咧就喺呢度咧就顯示咗呢個公式出嚟嘅，就係我哋嘅 reserve 儲備就等於 required reserve 法定儲備，再加上 excess reserve 超額儲備。咁你實際考試嘅時候咧，你就其實都唔使寫呢個公式出嚟嘅。只不過我而家係解呢條題目，咁我先詳細啲咁寫嘅啫。寫完公式就可以抄翻啲數字落去啦。OK，咁我哋嘅 reserve 儲備就係1000蚊。而 excess reserve 超額儲備題目俾咗你啦，就係250蚊。咁一條公式入面呢，而家有3個變數，我知道其中2個就可以揾到剩低嗰一個。冇錯啦，我哋嘅 required reserve 法定儲備呢，就係750蚊。下一步咧就可以去揾 required reserve ratio 法定儲備比率出嚟啦。其實咧，我哋頭先啱啱揾出嚟個法定儲備 required reserve 咧，佢係等於我哋嘅 deposit 存款乘以我哋個 required reserve ratio 法定儲備比率嘅。咁而家我哋有存款 deposit 同埋我哋有 required reserve 法定儲備，咁我哋咧就將啲數字抄翻落去，咁就可以計到答案。咁佢咧原來咧就等於25% 嘅。做完 A part 咧就到 B part 啦。OK，咁佢就話咧，而家銀行咧佢借出所有嘅 excess reserve 超額儲備。OK，咁而公眾咧係冇揸現金嘅，咁就要你計下咧，我哋做完 credit creation 之後個 deposit 存款嘅轉變咧到底係幾多啊？咁我哋咧其實咧就可以咧用呢個最大存款 maximum deposit 咧嘅方法咧嚟到去計嘅。OK，咁佢其實咧係等於我哋嘅 reserve 儲備除以我哋啱啱揾到嘅 required reserve ratio 法定儲備比率。咁即係1000除25%。咁最大存款咧就等於4000嘅。不過同學咧，你唔好咁心急寫4000落去做答案喎，因為佢題目咧佢唔係問緊你做完 credit creation 之後新嘅存款 deposit 金額到底係幾多，佢係問緊你咧 deposit 個轉變係幾多啊？咁所以咧4000呢度咧就唔係答案啦。要揾轉變就要將新減舊。咁我哋咧就將新嘅存款4000減舊嘅存款3000，先可以揾到存款嘅轉變。而呢個轉變呢，就係1000啦。咁所以其實呢一條呢，最終答案呢就會係1000嘅。咁有同學你喺呢一條嘅時候，你淨係揾咗一個新嘅存款，但係你冇計到個轉變呢，咁其實呢係會扣1分嘅。呢個呢，一定要即係睇題目嘅時候注意下啦。咁呢條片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，歡迎 like 加 share。想睇更加多，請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專頁 Outlier Economics。大家如果有乜意見呢，就請喺下面留個 comment 話我知啦。